好開心咧，有 RF Capital 啦，嚟緊咧就會舉辦儒道文化交流會啊，遠道啦喺佛山咧請到師傅落嚟。今日咧我身邊咧就有慕雲師傅嘅，你好啊！你好啊！大家都知道咧，港股咧真係弱過弱煲啊，環球嘅金融市況咧做得非常之好啊！如果你有聽我朝頭早做電台咧，你都知道我每一日問啲嘉賓咧都係講緊點解美股咧連番破頂㗎？點解咧港股 ATMXJ 咧全部咧都無以為繼㗎？恒指咧就早兩日就想穿埋個22000添啊！哇，真係令人哋好黯然神傷，冇辦法啦，真係要拜師求問啊嚇！咁我問下啦，慕雲師傅，我知道咧你主修都有好多，包括係奇門遁甲啦等等一啲嘅能力有喺度㗎啦，不如你又講解一下，你會點去預測港股嘅下半年嘅走向會係點啊？大家係咪繼續睇淡個市定還是傳統智慧啦？五窮六月真係七翻身咧？咁師傅交俾你講。咁都有機會嘅，我哋今年係咪火年啦？火年嚟克金嘅，所以今年咧呢2個月係咪港股啲特別低迷啲？係咯，因為呢個火好勁噶嘛，幾時會好啲咧？就係你講嘅七分三啦，到土月佢會好少少，所以下半年咧到秋天後都要收一收啦。如果你係散戶咧，建議唔好長期持有。慕雲師傅咧俾咗少少 tips 大家，聽日咧我都會 cover 一個 event 咧，就係關於師傅啦，同埋我哋股票分析師協會嘅副主席啦，郭思治郭 Sir 咧一齊有個對談喺當中嘅喎，喺呢個亞洲協會嗰度啦，有文化涵養嘅嘢，再加埋投資咧，就聯成咗一個大型嘅活動喺當中啦。我又想問下師傅啦，投資嘅世界咁樣睇啊，正財都緊要噶嘛。我記得咧，我咪後咧同你傾偈，你話九運咧都吹旺火啦，有啲咩行業係正財都 OK，我先有多餘錢去搞嗰啲投資嘢啫。本位嘅工作有啲乜嘢會係嚟緊1-2年比較火紅火熱啲咧？有咩行業你覺得可以揾到啖食咧？大家都比較關心就係科技同埋 AI 咧，但係普通人可能會覺得，哇呢個好似好遙遠咯。普通人可以做咩咧？情緒價值嘅寵物賽道，寵物都係回饋翻我哋身心靈啦，陪伴經濟，好似嗰啲虛擬嘅男朋友啊、機器人啦。嚟火運咧，查實大家都要關心眼睛同埋心臟嘅，所以嚟緊呢啲大醫療方向會喺呢2個方面突破嘅。眼睛咧睇我哋視頻啦，或者睇多啲師傅嘅視頻咧，你就會更加養眼啦咁樣。講起眼睛咧，有一個好突出嘅就係顏值經濟，同美有關嘅。如果你要做實體店咧，但係又做唔起咧，多啲整下啲美學空間咧。點解同火結埋一齊咧？就係做我哋嘅網絡，即係你要有 IP，有顯化嘅能力。點樣去變現咧？或者你個 IP值唔值錢咧？咁可能咧都有啲投資價值或者投資潛力喺當中。我而家都好相信 IP 嘅世代啊！我最多嘅工作咧，依家除咗係媒體啦，咁媒體之餘咧就係做投資啦。投資之餘，仲有一樣嘢就係咧幫啲老闆咧打造自己 IP。譬如嗰啲傳統工業家咧，香港為例啦，佢發現咧同啲後輩啊，或者同啲後生仔咧啲員工咧溝通唔到啊，佢做自己 IP 咯。咁你點樣認識我呢個老闆咁偉大嘅成就咧？你睇我視頻就得啦。火咧係呈現嘅，你要有呢種呈現嘅能力，所以短視頻時代咧有一個 IP 真係好好嘅。以前是酒香不怕巷子深，而家都怕㗎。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咧，大健康賽道啦，因為下一個運係水運，火元係水嘅。幾時係水啊？我想問。20年後，有啲人已經開始佈局啦，咁就係我哋嘅硬發經濟。都睇到個趨勢喺當中嘅。多謝師傅幫你預測嚟緊火運究竟有咩行業可以應運而生啦。第二就係去到水運嘅時候，部署一啲康養嘅嘢啦。師傅，我想問咧，又去翻投資嘅本源啦。RF Capital 搞到一個咁有意義嘅 event，等師傅同埋郭 Sir 去指點迷津。你頭先講到，譬如心靈陪伴啊、IP 啊，如果真係可以火到起上嚟嘅，又可唔可以用呢個嘅思維去諗翻投資市場？不如有 IP 嘅股份，我又試下投資先；有心靈陪伴嘅股份，我又試下投資先。係咪咁樣都可以同一個思路？頭先講嗰啲咧係普通人嘅賽道，咁如果你係大資本咧，同埋股市上邊咧，都係要以火為主。火燒到極咧，好多虛擬嘅概念股就唔得噶啦，要用土嚟承載。同火有關嘅土係咩咧？譬如話芯片、專利，未來都係一個好大嘅需求嘅。咁仲有就係精密嘅機器人出嚟，精細化嘅機械手臂啊，做手術用啊，或者幫你做嗰啲精密嘅流水線。仲有一個就係無人機，以後有空中的士，有啲低空經濟係我哋嘅一個風向趨勢。但係如果一個人可唔可以賺到呢啲
啲錢，好似你講嘅，都要結合自己身上有冇呢個正財同偏財。希望我有啦，兩兩結合噶啦。幫觀眾問多一樣嘢啊，成日都話港股咧年尾會好，師傅頭先都有講啦，話有機會7月嘅時候好翻少少，但係港股都好似有少少逃生門 feel 喎，唔會繼續好落去喎。咁你睇到邊一年相對港股會好啲咧？比方說，喂，我而家坐住好多貨咯，啲阿里巴巴100蚊買喎，依家得翻80零90蚊咁樣，嗰10蚊都彌足珍貴啊！如果彈翻啲嘅時候，我係咪應該換馬咧？東降西升，西繼續升嘅一個現象。前排大家淨係炒日本股市喎，或者台灣加權指數喎，來來去都係呢啲股份去壟斷。你嘅睇法又係點咧？如果我哋同宏觀嚟睇咧，實今年建議大家咧，雞蛋唔好放喺一個籃入邊。然之後下半年咧，好似我頭先講嘅秋天後咧，現金為王，唔好放長線啦。今年啲股市真係上上下下咁樣嘅，直情係冇得獲利添。如果你玩虛擬資產咧，就再輸得多啲，買金又輸得金，買虛擬貨幣又輸得金，都唔知做咩好。如果你係求穩陣，就係買啲實物金；如果你係話要揾快嘅咧，跟住落嚟嘅7月份呢個月可以少少咁走啲出嚟。但係如果你要長期揸住咧，唔係好建議，因為呢個火咧始終係虛啊。咁幾時會實啲咧？明年會首尾。幾多月會實啲啊？我想請問你。明年會有個好大嘅節點嘅，呢個就唔講住。係天機啊，不可泄漏啦啊！可以關注我哋嘅交流會，到時好啊，聽下嘅。如果我哋今次交流會係成功咧，咁往後當然要開更加多場啦，咁啊可以幫助到其他散戶啊嘛。咁我只不過係用一個唔同嘅角度，同你哋唔同嘅角度，就係用奇門遁甲嚟睇嘅。我就係想聽奇門遁甲啊！我而家發現我自己嘅專業都唔專業啦。奇門遁甲我都講少少啦，即係我就真係唔係好懂嘅。不過喺歷史上邊已經有好多千年嘅考證係當中嘅，入邊亦都有一個新嘅哲學模式去應運而生啦。奇門遁甲咧，佢點解可以做到可以睇趨勢咧？佢哋係符合4維嘅，即係入邊包含天時地利人和同埋神助嘅。即係一個人唔係話靠你自己個命運，我哋要跟住時代嚟喐嘅。我哋要睇好睇呢個風口喺邊度嘅。所以一個人成功咧，除咗有80%嘅信念力，仲有20%嘅方向正確。都係嗰句，要靈活識得走位，亦都係我哋香港人嘅獅子山精神啦。就算跌穿22000咁點啊？冇嘢㗎，明天會更好嘛。今日咧非常多謝咧 RF Capital 嘅 support 啦，以至 support 我哋呢個視頻啦，咁啊多謝晒師傅，好嘛？多謝你 ，thank you。好，策動成個 event 咧，當然有我哋核心嘅人物啦。搞呢個活動咧，有 RF Capital 嘅陳寧津博士嘅。大家好，陳博士你好，好開心見到你啦，又有學歷又靚有資產嘅女士，真係好犀利嘅。咁香港真係行九運啦，所以我身邊全部都係叻嘅人嚟嘅。咁啊頭先咧已經邀請咗阿師傅出場啦，咁啊立即咧。問下你啊，今次搞呢次活動嘅原因何在？係咪好似我自己嘅 opening lead 咁樣講咗一句就話，喂，港股點解好似踢極都唔喐嘅？咁啊26000打到落25000，大家覺得喂又話政治風險，又話美伊戰爭，依家都冇事啦，大家仲和平踢波添，點解越搞越差，仲去到22000呢個水平？咁你都想幫下啲散股民啊？有陣時即係你哋做得資產配置嘅公司，其實客戶都係你嘅命根嚟噶嘛？點樣幫客戶趨吉避凶或者創造財富，亦都係你哋企業嘅本質嚟噶嘛？咁交俾你講下啊嘛，陳博士。咁我哋 RF 咧旗下咧自己有一個 RF 嘅文化傳媒嘅板塊啦。咁呢個板塊咧其實專注咧係一啲文化傳承媒體啦，又或者一啲文化嘅交流嘅。咁今次咧去請到佛山嘅霧雲師姐咧，特登嚟香港咧去做呢一個交流咧。其實主力咧就係唔係一啲玄學上邊嘅神怪嘅事情嘅。聽日交流會咧都會講得好清楚嘅。我哋搞呢一個傳承文化咧，其實就最希望咧將一啲帝王或者一啲古老嘅智慧，唔係一定係淨係中國嘅。其實我哋係希望全球我哋都會咁樣做嘅。而家大家嗰個經濟個方向都不明朗啦。近幾年其實香港好多大嘅老闆咧就冇以前咁鬆動，咁可能即係都經歷住好多嘢嘅。即係過往有 Covid 啦，知道哇，即係舊時咁樣，我哋大開大合嘅經營模式未必得啊。尤其是而家無論大老闆又好啦，高管又好啦，或者打工仔都好啦，其實個心都係好唔穩定嘅。咁點解我哋要將個文化傳承或者將啲古老智慧行翻嚟咧？如果大家讀得多古老嘅書咧，或者古老嘅智慧咧，以前嘅帝王咧係打仗嘅，咁而家我哋冇咁多戰爭啦，咁啊變咗和平啦。但係我哋嘅戰爭係打經濟戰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變咗古老嘅智慧其實係用於而家咧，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嚟嘅。估計咧，你哋個 event 完成咗咧，都會剪翻啲短視頻出嚟嘅。係咁啊！如果真係成功咁，我哋咪 keep 住係咁搞咯。今日咧非常多謝咧 RF Capital 啊嘅主理人啦，亦都係大老闆啦陳博士啊。咁啊有機會再同你傾偈啊嘛。多謝晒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